測裏邊咧係包括咗幾樣嘢嘅。首先咧就係阿校長咧先係檢測下呢部機啊。呢部機咧叫 Precisa， 係咧日本嘅專利技術，而家喺紅十字會同靈實醫院都用緊嘅。其實佢 check 啲血管彈性，有冇心臟病、中風風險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當血管如果唔夠彈性咧，其實好多問題會出現嘅，會容易攰，譬如瞓10個鐘又好似瞓2個鐘咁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阿校長嗰啲記錄嚟嘅。咁咧阿校長啲血壓有啲低喎，係咪貧血㗎你？係啊，我大肚都係咁嘅。因為貧血咧，所以啲血壓會低啲嘅。身體適應咗就 O K 嘅。係。咁但係呢部機最重點就係 check AVI 同 API 嘅。嗯。你個年齡大概係邊一個範圍咧？嗱，你靜雞雞指嗰個睇得㗎啦。校長係30蚊啊！校長係30蚊啊，年紀。呢兩個表就會 check 得到咧，佢個唔同嘅年齡，佢 AVI 同 API 嘅值是否正常嘅。AVI 即係心臟咧最大嗰條血管嘅彈性。咁咧阿校長咧佢應該個範圍13到20，喺呢個範圍都係健康嘅。不過咧佢係窄界喺13，即係話咧氣血有輕微不足。下邊佢呢個咧就係微血管 API，即係話手腳佢嘅新陳代謝好唔好？咁正常咧應該係16到25嘅。咁校長個指數就30，即係話咧你容易有手腳冰冷、無力抽筋嘅問題。而家已經冰冷緊。係啦，已經係冰冷緊。呢個數值越高咧，即係話咧啲血管啲血落唔到去啊，咁呢啲就會對身體往後嘅三高啊或者心腦血管病咧就好大影響嘅，形成一個中風嘅風險。叫輕微。輕微嘅風險有機會，血管彈性越差咧，就代表佢有中風嘅機會就越大。而家驗埋個血先，咁啊睇下校長啲血液得唔得先？我哋連埋用呢部機，呢部機可以插4張試紙，有血糖啦、尿酸啦、總膽固醇同埋血脂。大家估下我健唔健康？睇下啦，啲血咧係黐埋㗎嚇，黏稠嘅，同埋有好多重金屬啊，食好多啲魚啊、海鮮啊嗰啲會引起。你知嘅？啲血咧正常應該圓圈一粒粒就唔黐埋嘅，咁有啲血咧都係黐埋，咁同埋行得好慢。咁我係咪唔健康啊？佢係一個唔健康嘅先兆嚟嘅，都唔夠5分鐘就停咗啦啲血。其實大家都知道紅血球咧就帶氧嘅，佢係帶啲養分行勻全身。當你個人養分唔夠，你唔夠氣咧，可能行快2步啊，行少少斜路啊，你都好容易會喘氣嘅。呢啲就係因為個氣血唔好啲養分唔夠。如果再係唔理佢咧，就會容易有心腦血管病、有三高。而家我哋寫埋阿校長啦，咁但係你總膽固醇有啲高啊，正常膽固醇咧係唔超過5.1幾嘅，你7.38咧係比較高㗎啦。咁可能係食啲肥膩嘢多啦，膽固醇脂肪多嘅嘢啦，咁你要慢慢調節啦。因為咁樣測試完咧，我哋依家咧就會俾阿校長咧食3粒嘅水質素。45分鐘之後，我哋再睇翻阿校長食完佢個身體嘅變化，啲血嘅變化。嗱呢一個咧，呢個咧就係嗰個淨血黃嘅水質素，係全港水質素含量最高嘅濕血紋嚟嘅。我食完呢個係咪之後會長命啲，睇到我啲女結婚㗎？當然啦。好嗱，阿醫師靠你啦。係咁啊，2歲㗎咋？睇佢個樣咁精神，佢啲血液咁弱嘅喂。第時我咪可以見到我啲孫出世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睇下你而家啲血有冇幫助啊？啱啱食完3粒。真人實測咁啊，大概1個鐘頭。哇！快咗好多喎，澎湃喎，照唔照到啊？咁係咪冇一條條啊？叫唔叫做？嗱，好多都係粒粒嘅。頭先停頓晒嘅，一串串嘅。咁都快咗好多喎。喐得快咗好多啊！而家。哇！咁我而家算唔算清晰一粒粒啊？都係清晰一粒粒。因為頭先我成條蟲咁噶嘛。生猛翻喎，明顯激活咗好多喎。校長頭先你嗰啲好懶洋洋喎。我啲卵子行得快咗好多。我頭先以為頭先你啲細胞喺度睇緊直播，停咗喺度。見到啲有好多一粒粒喺度㗎，喐緊嘅。死得我好似好多膽固醇喎。你頭先嗰隻保健產品幫唔幫到我㗎？幫到。係。就係呢一啱嘢。就係呢一啱嘢啦。咁咧，究竟乜嘢係淨血黃水質素裏邊係乜嘢成分咧？知唔知咩叫耆那？全世界咧有700隻水質，我哋叫耆那。咁當中咧只有2隻咧係可以有醫用價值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耆那有藥用價值，就喺雞鑑度執佢翻嚟去愛嚟用啦。有毒㗎嚇，一種咧就叫金邊馬環非油雜。咁咧佢係闊體水質，嗰啲水質素特別多。第二隻咧就係日本醫疾。咁其實中世紀歐洲咧就已經有呢個水質療法，咁而佢比黃金仲要貴。一般咧水質咧係用喺中藥咧，就將嗰條水質曬乾佢，抽乾水嚟磨粉入藥。咁啊，我嚟通經血啊、通閉血啊，同埋改善微循環。咁而水質素係乜嘢嚟咧？其實佢同水質嘅
嗰個磨粉咧係兩樣好大唔同嘅嘢嚟嘅。而水蛭粉咧就喺200年前一個外國科學家雅各比咧發現嘅。原來咧佢係世上最強嘅抗凝血酶嘅物質，令到一紮嗰啲血唔喐嘅血變翻一粒一粒會流動嘅。呢個就係抗凝血酶啦。佢係世界醫藥嘅3大素，同青蒿素、胰島素齊名，同水蛭素3大素，血管清道夫。咁究竟佢有乜嘢嘅作用呢？將個水蛭斬開佢，有頭冇尾嘅水蛭同有尾冇頭嘅水蛭，佢會生翻2條完整嘅水蛭。一樣嘢咧叫做神經再生酶，係淨係得水蛭有嘅啫，就係會令到啲斷咗嘅神經線血管會接駁翻。仲係一啲中風嘅人咧，佢嘅腦血管意外令到啲血管斷開咗，令到佢喐唔到，癱瘓咗，喐唔到。咁只要佢食咗呢個水蛭素，佢就血管會自己駁翻。透過做物理治療咧，佢就可以喐到。有啲人咧可以食到飯，只揸到筷子食飯；有啲甚至可以行到都唔出奇。咁第二樣咧就可以令到個血管有翻彈性。血管如果唔夠彈性，空間就得咁大。如果裏邊好多垃圾、好多尿酸、重金屬、血栓，就會阻住佢運行，就會令到容易有心臟病、中風、有爆血管嘅危機。咁所以咧，令到血管長時保持彈性咧，就會減少咗470幾種血管堵塞嘅病。所以佢針對心臟病、通波仔、中風同埋三高係好好。第三個功能咧就係令到佢嗰個養分啊有翻個紅血球黏稠改善啦，抗凝血酶啦。跟住第4個咧就係令到佢血液循環好咗，行得快咗，同埋每一個紅血球咧大樣會多咗，變翻圓圈。嗱，正常嘅紅血球咧應該係咧圓圈一粒粒嘅，好似呢個圖咁樣嘅頂嗰個。咁因為生活習慣啦，唔做運動、唔飲水，長期出街食飯，長期接觸電子產品，就會變成咧第2個嘅。第2個圖都好啲，佢只係重疊嘅啫。咁咧都有80-90% 養分帶到。最差咧就係最底呢隻，一串串呢隻就最差㗎啦。頭先我講啲係啦，呢種最差呢種咧就會譬如瞓10個鐘，或者瞓2個鐘咁樣嘅量啦。咁同埋氣喘啦，嚴重就會引起三高，再唔理佢就會引起心腦血管病。咁我哋呢個水蛭素咧就會令佢由第3幅圖變翻第2幅，再慢慢變翻第1幅。而第6個好處咧就係清除血液嘅所有垃圾，包括咗嗰啲微生物啦、代謝垃圾啦、尿酸、膽固醇、重金屬、血栓。血栓咧係唯獨咧得阿士匹靈咧同埋水蛭素可以溶解。水蛭素咧可以溶到垃圾，可以令佢變翻一粒粒血，帶氧好咗，能夠修復身體血管。而阿士匹靈咧只係令到嗰個血液流動翻多啲，但係就唔會清到垃圾。同埋咧，如果長期食得多阿士匹靈咧，就會令到血小板減少活躍，從而咧就好難止血，咁好危險嘅咁樣。咁而呢個水蛭素咧，就因為凝血嘅力減弱，從而令佢分解，所以冇副作用。所以佢有6樣最好嘅功能，所以幫助係人嘅血液血管最好嘅補品嚟嘅。至於點食法啦，一樽咧就60粒嘅，輕微三高或者保健就係早晚各2粒，咁啊空肚食。咁如果有心臟病、搭橋通波仔咧，或者有中風咧，就早晚各3粒。咁我頭先咪見到啲微生物嘅，跟住我咪有啲膽固醇嘅，跟住我仲有啲腸病毒嘅。好驚啊嗰啲！你食早晚2粒得㗎啦。早晚2粒得㗎啦。全部都清晒嗰啲。我都要試一試。今晚要買走佢。1樽60粒，香港製造，1341蚊1樽，3樽起跳就圍起1266，咁啊6樽起跳1233，買夠3樽咧，再送一個頭先血液嘅檢測，即係包括咗血管彈性檢測啦，同埋嗰個血液裏邊咪有個白色機咧，有啲試紙可以測到你嘅尿酸啊、血糖啊、血脂啊、總膽固醇啊，都會有埋報告即刻睇到，同埋即時喺個顯微鏡度咧會睇到啲血結唔結嘅。如果想改善身體嘅狀況啦，呢個就幫到手啦。